上星期咧就拍咗條片啦，咁就話咧我係需要一部 MacBook Pro 嚟做嘢噶嘛，希望佢出部新嘅 MacBook Pro。咁估唔到咧嗰晚咧佢就即刻出咗部新嘅 MacBook Pro。佢最重要嘅地方咧，其實佢係出咗一個 eGPU， 其實咧就係同 Blackmagic 合作噶啦。我話對部新機個興趣咧唔係好大，點解咧？我係一直係想轉翻用13寸嘅。我一直以嚟咧，我係用15寸嘅 MacBook Pro 啦。人老咗啦，咁想攞輕啲啊嘛，輕得幾多得幾多啦。咁因為帶部電腦出街咧，帶部 laptop 出街咧，始終都係輕少少係好啲嘅。變咗選擇困難喎，點解咧？因為咧佢個15寸嘅新嘅15寸 MacBook Pro 同新嘅13寸 MacBook Pro 咧，係基本上係兩種唔同嘅生物嚟嘅。首先咧就係15寸啦講，咁佢就係6核心啦，咁佢之前嗰部15寸咧就4核心啦。咁然之後咧 RAM 咧終於升到去用 DDR4 啦。咁對比翻嚟講，13寸咧真係弱好多。第一13寸咧就完全唔可以加 display card 嘅，咁佢係 build in 咗 Intel 嗰粒咁嘅 display chipset 啦，就喺個 motherboard 度啦。咁15寸就可以再加，其實都係一粒 chipset 啦，但係就係有 RAM 嘅 graphic card 咁樣啦。兩部機嚟講咧，完全係兩種唔同嘅生物嚟嘅。咁13寸咧就只不過係4核心啦，已經算係好咗噶啦，比之前佢13寸係用雙核心。咁但係 RAM 咧仍然係 DDR3。哎呀，咁雖然 DDR3 同埋 DDR4 咧，佢兩個嘅 system bit 唔係真係爭太遠啦。咁但係一個行最多行16GB，一個最多行32。咁真係個選擇上就非常之困難嘅。咁因為你行13寸仲要 share RAM 去俾個 display， 一行 graphic 嘅時候就要 share RAM， 咁真係有少少難嘅。一部 laptop 喺而家你要去做 4K 片嘅 edit 上面咧係真係非常之難嘅。咁你行咗呢個 eGPU 咧就可以去幫你成件事真係做到啦。咁變咗如果你行呢個 eGPU 嘅時候咧，反而呢一個15寸咧又好似唔係咁需要。如果你行 eGPU 嘅話咧，冇乜大嘅分別喎。咁你個 mon 大少少，兩部機嘅速度咧變咗一樣。咁多咗 RAM， 變咗6核。咁有啲咩分別咧？其實個分別就唔大嘅。反而個 eGPU 先係個主角，對於剪片剪 4K 片嘅人嚟講，變咗我而家嘅情況咧，我都係會比較想係買部13寸嘅，同埋佢轉咗用新嘅 Butterfly Keyboard 啦，咁就再靜啲啦。唔知會唔會咁容易壞？應該就可能會好翻啲啩。其實呢一個 upgrade 咧，有用 Touch Bar 嘅 MacBook Pro 先有嘅啫。咁呢一個冇 Touch Bar 嘅13寸嘅 MacBook Pro 咧，佢係冇 upgrade 嘅，佢仍然都有喺度嘅。咁仍然都係用翻呢一個雙核心嘅 CPU 嘅。咁 RAM 咧亦都係一樣嘅，因為13寸嘅 Touch Bar 嘅 MacBook Pro 咧係冇轉到 RAM 嘅，都係用 DDR3 嘅。咁我應該都會買有 Touch Bar 嘅版本，因為始終都係由雙核轉做4核啦。咁叫做快咗啲啦。Intel 嗰粒 Display Card 加快咗一個 generation 啦。咁其實應該都唔會快得去邊嘅啦。咁13寸又輕啲，又平啲。咁我寧願用我啲錢嚟到 upgrade 買個 eGPU 啦。咁會唔會升級去做 i7 咧？咁應該都唔會啦，因為都係留翻啲錢去買個 eGPU 仲好啦。快嗰少少嘅 CPU 咧，其實就真係冇乜分別嘅，喺剪片嘅過程嚟講。咁反而多啲 RAM 咧，同埋你行快啲嘅 RAM 咧，你落 effect 同埋去 render 條片嘅時候咧就會快啲嘅。咁冇辦法啦，你13寸都係用慢啲嘅 RAM 啦。咁你話15寸用快啲嘅 RAM， 但係部機咧就熱咗好多，同埋就會食電啲。咁喺呢個情況下咧，真係好唔知點揀嘅。咁我就會比較想用翻13寸，因為部機咧就會冇咁熱啦。Touch Bar 嘅版本咧，佢係 upgrade 咗嚿電嘅，
個電個容量係大咗少少嘅。佢新嘅 MacBook Pro 咧，佢係加咗一粒新嘅 chipset 叫做 T2 嘅 chipset 落去部機度嘅。咁佢咧就話咧會令到你嘅 Siri 咧快啲。咁所以我就應該會買13寸嘅 Touch Bar 版本。主要係想講呢一樣嘢啦。條片係咁多先，拜拜。